個禮拜我已經收到瘦針啦，咁咧係要點樣做咧？日本呢個我唔可以代買嘅，我淨係介紹我個流程同埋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就係上網嗰度咧就揾診所邊度有得賣噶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會去做一個即係醫生嘅 counseling，咁跟住佢睇下你個身體狀況啦，同埋會叫你填一啲嘅問卷啦。如果譬如你有啲特別嘅病，你就唔可以用咁樣咯，或者你有新人嘅都唔可以用啦。咁其實唔可以點樣唔可以用你自己睇啦嚇。今次咧就係因為第一次打啦，所以咧我就係入手咗最低份量嘅，就2.5mg 嘅。咁佢有5mg 啦，同7.5啦，好似仲係有成10幾嘅。咁因為未試過，所以咧就首先咧就揀咗個最低份量，令個身體咧可以適應咗呢個份量先再加量嘅。咁其實返香港嘅時候咧，已經好多博友同我講咧，呢個減肥針呢個問題嘅，因為咧我就見到有幾個人啦，即係好似個叫咩啊，杜宇峰啊，哇瘦咗咁多嘅，跟住佢就嗰啲人話佢係呢個生酮飲食喎，梗係冇可能啦！我係一個減肥 KOL 嚟嘅，我點會知道生酮飲食點會係會咁快減到咁多啦？肯定有啲嘢嘅，你知啦，博友我呢度好多真係即係嗰啲臥虎藏龍啊嘛，即刻衝出嚟同我講啦，唔係衝出嚟好有心啊！減肥針啊，減肥針，我咩嚟㗎？我最驚係用藥物減肥㗎，因為我個人係好主張天然㗎。你見我以前做咗咁多 gym 去增肌就知啦。跟住佢哋就鋪開咗好多資料啦，有幾隻唔同嘅牌子啦，咁我就揀咗呢個係樂滿 Mounjaro 啊。Mounjaro 啊，呢個日文叫做樂滿晚，唔知我中午唔記得叫咩咧，咁你哋自己查下啦嚇。你有幾隻嘅，咁因為有個波友話試咗，同埋佢個效果係唔錯。去除咗 GP1 仲係 GP1 唔知乜嘢兩樣嘢，除咗減肥，仲可以減到你其他幫助到你身體嘅，咁我就揀咗呢個嚟試咯。咁我睇過咧，佢都會有副作用嘅。副作用咧就係話有啲人你用咗之後咧，佢可能會有機會有呢個暈啊，或者想嘔啊，或者係便秘嘅問題。咁係輕量嘅，都有啲人係好敏感，梗係會重啦。咁我衡量下呢個副作用，我覺得都可以值得試下嘅喺我個身上啊嚇。但係咧，因為我都係一個減肥 KOL 嚟㗎嘛，我已經用盡所有嘅辦法，我亦都成功過咧 keep 得好好嘅。嗰陣時就係做 gym 啦，但係咧因為年紀嘅問題啦，我已經係冇咗呢個意志力。當然我話俾你聽，任何減肥咧都係可以做到嘅，你有意志力同埋有呢個時間去擺落去，每一樣嘢做每一樣都得。但係我真係缺乏咗呢個意志啦。好穩陣嘅，我都衡量咗好多嘢，睇好多嘅 YouTube 啊，都係睇咗覺得呢個針原來人哋都幾年㗎啦，咁都係好多人用過，而係實在好快地減咗好多個 kg，所以十分之吸引。我唔係 sell 你哋，我係 sell 緊我自己，咁我就即管一試啦，試下咁樣啦，咁我就唔會話想可以減到好瘦嘅，因為我覺得咁嘅年紀咧，真係唔可以太瘦。但係我覺得真係有啲多餘嘅脂肪嚟減咗佢，係方便我可以行山啊、去做運動啊咁樣咯，塑身啊，即係整翻個身形，唔好太過脂肪。你知唔知我而家個脂肪比係幾多咧？係40% 啊，係好係 over 係爆標㗎。而我個數字咧，唔係夾硬減肥，係真係肥40% 喎。跟住嗰個 BMI 啊係27% 啊，所以咧真係要減。我而家嘅體重係67kg，同埋我唔係真係食好多嘢嘅人嚟嘅喎，但係都肥，咁我都係覺得我試下啦。咁我 keep 到差唔多嘅時候我就減咯，即係但係啲人又話我減咗會復胖嘅喎，但係其實你用咩減肥方法都會復胖㗎啦。你做 gym 啊，唔做 gym 都復胖㗎啦，乜都會復胖嘅。講真，每樣嘢你買一啲 supplement，你唔食咧，你都係冇個效果。所以啲人話你要食幾耐，係如果你食開 supplement 或者係 collagen 嗰啲嘢咧，就要長期食啦，咁樣啦。呢個係我今日第一次打㗎，係好驚嘅。我開頭嘅時候好驚啊！咁跟住之後，我覺得試完之後大概有個經驗咧。我下個禮拜唔驚。我揀咗呢個咧係點解咧？因為佢1星期只係打一次嘅啫，唔使日日打，咁就唔會成日唔記得咗啦。OK，我係今日第一次，好啦。因為你唔好 expect 我好快瘦喎，
或者瘦好多喎，因為我採取一個我唔想激瘦啊，我想係慢慢瘦咁樣咯，所以咧開頭1個月可能未必好似人哋咁瘦10個 kg 咁樣啦，咁樣可能慢慢嚟啦。Anyway， 好啦，大家跟進下我嘅進度啦，1個禮拜1次，3個月後睇下咩效果先。如果都係瘦唔到嘅，我就認命。